估唔到你咁瞓得啊！邊有人瞓成個月都唔起身㗎？你執咗間鋪頭先瞓唔得嘅咩？你啊，你都唔諗下你啲員工啊，你舒舒服服咁樣瞓喺度，佢哋就繼續幫你搞緊間酒吧。葉仔啊，佢好努力咁樣幫你還嗰啲存酒啊。又估唔到佢幾投入，初呢都仲要我幫下手嘅，但係而家已經可以自己搞掂晒。呢段時間呢，我終於知道點解你當初去請佢。你同佢一樣咁戇居。呢單嘢呢，我查咗啦，你遲啲自己去揾佢。我最近作翻歌，我覺得唔錯嘅，但係就仲爭個人幫我彈琴，你都瞓到腰骨痛啦，係咪？好起身幫我彈翻條尺啦，知唔知啊？我走啦，你好自為之啦。係咪打你啊？你冷靜啲先啦。你同我講聲啦，我會處理。你可以點處理啊？總之我會處理啦。但佢咩都冇做過喎。不過對佢都有啲失望。嚇？我期待佢唔係殺咗我，就係打我一身，點知乜都冇。咁佢揾你嚟做咩啊？佢話佢好愛你，跟住走咗。佢真係冇對你做啲乜嘢？佢點敢啊？我話晒都係省港澳散打冠軍啊！見到我咁多肌肉，咁我唔驚。你平時飛得唔夠多咩？跳唔到咯。你唔好喺度避難啊！有啲嘢要自己解決嘅。你想講啲乜嘢啊？我只係你其中一個過客。咁既然佢知道咗，就唔好再鬥氣啦。
我唔係鬥氣喎，我真係緊張你㗎。我呢啲人算係咩啊？佢需要你真正嘅生活啊嘛。但係我覺得我同你先係真正嘅相處。呢個咪就係問題咯。你對我已經 offer 咗啦。乖啦，你係做個女要照顧嘅，好啦。你今日究竟做乜嘢啊？唔使再講啦，我仲有好多女要照顧，你唔好以為自己好特別。走啦。燒炭，血壓50，冇呼吸冇脈搏，心跳120，繼續 CPR，需要電擊。OK。該喺出邊等等啦，有消息我哋會通知你哋㗎啦。我希望佢喺另外一個世界會開心啲。夠18歲未？夠啊！唔似喎。我話我夠啊！唔開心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咁你買唔買啊？你想點啊？我問你係咪唔開心？都話唔關你事咯。咁你買唔買啊？係啊。咩事啊？我屋企有事。哦，早講啊嘛。係咪要 check 身份證啊？你都幾串嘅喎。少少梗有㗎啦，俾多包藍 V 啊！我收鋪啦，有冇一齊飲啊？得啦，細路仔唔好周街坐。我叫阿當，我叫阿葉。齊來一把。咁多。坐。
差唔多啦。我冇咁多喺身喎。係啊，我請啊。多謝。反正都係請，可唔可以請果子啊？問下啫。祈求從前朋友，如迷途時有慶幸，帶給我指引。Let's go！一生中別有失敗，差一點理想改變，我看到唯獨是你。共享福禍，如永不滅記憶。同你揾個人過嚟伴唱啊！我一打俾鬼妹啊！打俾鬼妹。嚟啊！嚟！一生中必有失敗。差一點理想改變，終此生不再孤獨。難得的你沒改變，我看到唯獨是你，共享福禍，如永不滅。你講我啊而家，我有啲餓喎。你餓咩？買嘢食啊不如。